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近來好多人企成10幾個鐘、8個鐘坐，亦都係起碼8個鐘，條腰骨好痛，隻腳冇乜力，腰肌勞損。我哋杜仲、巴戟、煲豬腰加埋呢個豬展骨，呢個湯水只不過俾你係調理下你自己。如果認真係有需要，當然要去睇醫生啦。阿媽廚房本來就係話杜仲巴戟梗係煲豬尾啦，醫師話豬尾就肥咗啲，最好就煲豬腰啦，以形補形啊嘛。好多人都好忌豬腰嘅，話佢膽固醇高。我哋耐不耐先至要煲一次，無需咁驚。最緊要就係我哋要營養均衡。呢塊係杜仲落葉喬木杜仲科，係樹皮嘅。喺佐敦嗰度附有間集團式嘅中藥店，佢就有好大塊嘅樹皮，高過個人，做鎮店之寶。買咗翻嚟之後，你就要剪開。呢度係為之5錢一塊，2塊就為之1兩嘅。因住個重量嚟剪㗎。降血壓、腰酸背痛、安胎，好多用途都需要佢嘅。呢隻係叫做厚杜仲，有中醫註冊或出名中藥店都有，細間嘅店啊或者街市賣嗰啲就多數就係呢隻，即係大家可以拼一拼啊，係幾薄。厚身嘅當然係貴過一個薄身。係咪厚嘅為之好呢？唔理你厚定薄，緊要就係講佢嘅絲。如果你血壓係比正常嘅度數高咗少少，但係醫生又唔使你食血壓藥，你可以買啲杜仲嚟煲水，幫助做輔助性質。我唔食藥啊，千祈唔好咁嘅想法啊吓。補身嚟講，通常就係巴戟杜仲一齊嘅配搭。有位媽咪同我講，煲咗巴戟杜仲啲湯黑掹掹，佢個仔唔肯飲。好多時補藥都唔會係淺色嘅喎，各位仔仔或者女女見到啲湯黑色咧，我唔飲啊，浪費咗媽媽嘅苦心。從前有個人叫杜仲，有一日佢死咗。喺浙江中醫藥大學圖書館網站，關於杜仲嘅故事。好多年前呢，洞庭湖貨運主要靠喺小木船運輸，纖夫長年累月低頭彎腰嚟到拉纖啦，積勞成疾。有一位青年纖夫，佢個名真係叫杜仲，心地好善良。佢一心就係想揾一味藥可以解除同事嘅疾苦，佢就上山去採藥，走過溪流，亦都走過荊棘叢生斜坡。喺山坡上面就遇到一位採藥嘅老翁，藥籮攞出一樹皮俾阿杜仲，跟住指一指對面高山。杜仲一心要為佢同伴解除病痛，好艱辛咁爬到半山腰嗰時，忽然一個關斗滾咗落去山間，掛咗喺一棵大樹上面。身邊就係想要嘅樹啊，好搏命咁採集，最後咧俾啲山水啊沖入去飄渺嘅800里洞庭啊。纖夫聽到呢個咁嘅壞消息，即刻去揾佢啦。終於喺洞庭湖畔見到杜仲條屍，佢手上面仲揸實一捆採集嘅樹皮。為咗紀念杜仲，於是啲人就將呢個樹皮正式命名為杜仲。杜仲巴戟來先，煲藥都係凍水落藥材，個道理都係咁一樣。翻嚟嗰時處理得好乾淨，所以我唔洗嘅。你覺得洗一洗佢安全啲，你過過水。如果你懶，即刻放埋啲豬腰落去拖一拖水。豬腰啲肉粥我沖佢啲，放肉粥落，豬展骨落埋豬腰。如果煲粥滾湯，豬腰當然唔係咁早落，因為會鞋㗎。但係而家我係煲湯，一定要煲到佢啲味出嚟。呢啲湯都煲好噶啦，睇下啲杜仲係煲到散開晒一條條嘅。
唔係完整一塊噶啦。巴戟煲唔爛嘅，比先前係醬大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